好，大家好，又嚟到期間開箱嘅時間啦。咁咧今日有我丹爺同埋阿 Dave 一齊開箱喎。阿金科啊，有出新嘢咯。係啦，咁呢個 Arkham 嘅 Chapter 2咧就啱啱到手啦。咁我哋即刻開嚟睇下裏邊佢有啲咩勁抽。其實佢會改咧，即係佢會懶到咧用翻第一版嗰啲嘢就做算應該咧。正常會有嘅，佢都講過話有啲卡會 reprint 過啊嘛。係啦，到底係咪重用咁簡單就算咧？我哋即刻打開睇啦。咁但係咧，大家可能見到呢個盒咧係冇包膠嘅。哦，係啊。OK 佢哋而家係咁噶，淨係咁樣嘅啫，而家係。勁弱智，咁同埋咧佢運送嘅時候咧，見到呢度咧已經係爛晒，好差啲運輸，有冇包膠，還咗好差。好 FG 唔係而家啲好似歐盟嗰啲限制，咪環保啊要環保先鋒我哋要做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即刻打開咧先。係咯。咦，佢幾得意喎？哇！呢個係脱染中流啲 friend 喎，係嗰本書我都唔書樣嚟喎。誒，幾靚嘅。幾靚嘅，幾靚喎呢個。係喎，佢咁係啊樣嘅喎。一本書嚟㗎，即係佢一個 campaign 可能呢個字咯就會。你可以擺喺書櫃度咁樣。係，但係你會唔會掹個殼啊？呢個冇咁靚咯，我覺得呢個靚啲。冇啊嘛係。好，我哋擺喺佢先。好，我哋先睇個 rulebook 俾你睇睇。嘅。哇！裏邊都係用紙做，唔哦，一模一樣。唔用膠同以前一模一樣。係咪用翻以前嗰啲咧？懷疑會唔會咁衰？誒後邊唔同喎，後邊有啲唔同嘅呢個咯。哦，出翻俾 player 咯，應該真係。即係換家顏色呢個係係係咪啊？係啊之前冇嘅咩係嘛？好似冇，之前得Lead Investigator 嗰塊。咁呢個咧，呢啲路嚟㗎嘛？可能係喎。係咪真係出路嘅喎？專整翻啲路俾你喎？係啊即係唔使自己揾啲 third party 買翻係咪？即係睇 icon 咯。係咯，我估係路嚟嘅呢個係。應該係，跟住單一嘅，唔通佢冇？唔知佢冇雙面咧？有雙，誒唔係喎係咯。兩塊咯，已經係睇完嘅咯可能反轉係啊！你陣間你打開，你打開，我估係。喎。係啊。好呢個，咦？camping 街興街應該係。咁薄嘅， call game 啊嘛，佢好似有4關啊，係咪啊？ 3關咋？你 call game 都係3關。哇，3關啫喎，Scenario 3啫喎，即係一個 camping 1、2、3關就完啦，係啦係啦。哇極舊嘅 call 係一模一樣。極少喎，啱啊。極少喎。好呢個，哇係啊，呢個真係路嚟嘅，反轉終於印翻俾呢啲玩家。好幾好呢個，係啊。算係咁噶啦。好嘅，呢個就反轉係單面，OK。仲要整埋呢一個有邊個啊？雖然反面係咪唔同啲嘅個樣？有啊，着燈同冇着燈係咩啊？同你講話做完 action 咯。哦，即係原槍味，終於有啦，哇！有啊，頂記㗎救命！好弱智，因為真係會唔記得㗎。係啊，呢塊就應該跟翻原 game 嗰個嚟。係啦，應該以前嗰啲一樣㗎啦，呢個就相信。一模一樣係啦嘅。 ，OK，好。冇邊個呢個？好，camping 街，哇！打呢個蜜蜂獸，咩嚟嘅？蜜蜂獸，OK。我又係為逼你買擴充，佢得3關咁少，邊個夠玩啊？出奇啊！點夠玩啊？佢預咗你 core game 係極速咁啊嘛，係啊。rulebook 一模一樣㗎啦，應該正常係。一模一樣。有咩分別啫？佢玩法都冇變過啊嘛，佢話。係咩？係冇加玩法嗰啲嘢。佢有一頁，好似我上網睇過 PDF，有一頁係講佢會加咗啲乜。啲圖咧就，呢個，哦，呢個新嘅，即係加咗啲乜嘢啫？係喎，change from previous core set 喎，呢個。有轉化嘅，純粹係啲卡唔同咗都有啲。我想問啲圖你有冇印象係咪一樣啊？啲圖？呢版誒新喎，唔同嘅。呢角色嘅咧新角色樣嚟㗎，啲圖。係啊。即係佢唔係懶到用翻完全一樣嘅，啲圖新嘅，依新圖嚟啊，依新圖嚟啊，新圖嚟嘅。喂，佢可以懶到用翻舊圖㗎嘛？佢哋係咯，全部都新。OK， 幾靚啲新係未見過。啲新圖幾靚，OK 可以，因為我覺得咧呢隻 game 咧，我覺得佢最欣賞佢就係佢啲美術同埋啲圖係幾靚，我覺得已經。係啊。即係譬如 token 又幾靚啦，咁樣我覺得唔錯嘅。token OK 嘅。好，咁之後睇下呢個先，咦？呢個袋哦，咪攞嚟抽 Tales 包嗰個。係咪都一樣啊？同以前嗰個好似。應該一模一樣。因為好耐冇用過。全部 product 都用。好少用呢個袋嘅，就我用 app 嘅。然之後呢個係新嘅呢個收納，而家革命性用紙嘅，係我覺得係好差嘅。哇！你算係咁嘅，你知唔知以前係咁樣一條紙？係，唔係因為佢成日會唔啱位嘅呢啲。我笠咗卡套。我有好多依 game 咧，而家新嗰啲 board game 咧，佢用晒啲紙收納咧，佢啲位好唔準確，好唔 precise，會錯啊！陣間又可以試下。佢呢個應該係俾你擺打橫嘅。好，呢個係俾你攝住運輸嘅時候唔好晾住先。哇，好多卡！全紙啊！呢個幾好嘅，呢個頂住佢唔好倒瀉啊！運輸嘅時候攝翻啲空位。
你 Reverse Core 都係都多卡喎。兩個嘢我哋先睇下啲 investigator 先啦。佢有5個嘅 starter set 係咪？係啊。你嚟睇下你。咁啊有5個 aspect 係咪？都係5個職業咯。有2沓藍色嘅。哦，呢個係個 upgrade 卡嚟。呢個係 additional 嘅卡啊，估係係即係俾你升級用嘅卡嚟嘅。因 OK。為唔會一個 deck 咁玩到。所以有6個。我哋睇下揾個藍色嘅喎，我先我哋。呢個咩？綠色。綠色，見到啦。咩㗎？幸運煙盒啊！幸運煙盒。幸運煙盒見過啦。睇下啲卡先，我哋睇下啲新版啲卡。啲圖都幾靚喎，我覺得唔錯。咁背脊一樣嘅。應該一模一樣一樣啊，以前。冇變過，係。佢幾靚。你可以合埋以前嗰啲，雖然佢唔建議嘅。係啊，幾靚啊！Sticky Finger 咯，係咯，轉咗個額咯，係啊。佢有啲係轉，佢轉咗偷嘢。係啊。幾靚，其實幾靚。呢兩個經典嘅唔會轉。呢個咩㗎？ Thieves' 哦，到偷嘢小工具。係啊。OK。呢個用過未啊 ？Breaking and Entering。呢個用過啦，梗係。你我睇下第二個先。呢啲有啲新嘅。跟住都係，呢個冇變。冇變，指甲指紋 kit。我覺得啲角色，啲角色係舊，啲角色係舊嘅。唔係全新嘅，全新未出過呢啲人嘅。係咩？係啊，呢個又係冇變，呢個靚女。我呢個，咦？冇變過。有冇畫過咧？真係嗱，又一樣嘅。一模一樣嘛，應該唔會畫過。冇畫過咩？你 reuse 啲圖啊嘛，感覺感覺好似係新。感覺係。有個觀眾係知道。你話係咯，嗱呢個見過啊。放大鏡一定有。嘅肯定係有嘅。冇變過 ，deduction 都係變翻新 core 嗰個樣。係咪係乜嘢嘅？萬年不變嘅超級金錢。係。誒有呢個。哦，呢啲有轉。Manual Dexterity 真係轉咗，唔同咗。呢個一樣。Manual Dexterity 就咁加2隻腳嗰個。Perception 都係轉咗。係喎，轉一樣喎呢個。真係轉咗呢個。Good。俾啲亞洲人喎。係啊。哇！但係佢 Starter Kit 佢2個卡插埋一齊咁搞笑。嚇運色㗎？係咪啊？係咯，應該係咪俾運色㗎？俾運10張㗎嘛，包都運10張㗎嘛。俾運色嘅。我見到啲好特別嘅嘢喎，呢個卡係咩㗎？未見過喎。係咪 Card Divider 啊？懷疑係你試下開下，我唔知啊，我估咋。我見到啲奇怪嘅東西，未見過啲嘢喎。咩嚟㗎？應該真係 Card Divider。係啊，勁好啊！係啊。係啊，咁你以後揾 Card Set 唔使哇 set game set 到傻仔。哇！正。你可以咧就以前要買嘅。用個盒咧就可以咁樣擺到啊！哇！咁你就會分到啲卡啦。但係有個接痕嘅。邊度？運輸嗰啲咋？唔係啊！你睇下，佢俾佢接埋定點樣啊？呢個係指甲嚟㗎。唔係啊，佢好似專登整你可以咁樣接嘅喎，點解咧？邊度喎？你見到佢接痕？係喎。點解咧？而家咪凸起咪啱咯？頂個盒太薄啦！佢要你咁樣接。佢冚埋你接埋啊！你要接，因為太高啦，佢唔想盒太大。佢人低少少嘅救命。佢咯，其實印凸少少，唔好凸咁高。但係佢想印到個公仔好靚咁咯，又。都係嘅。咁樣咯。呢個 OK 欣賞，我最中意啲 game 咧送 Card Divider。真係會俾 Divider 你。我覺得呢啲個 cost 唔係特別貴啫。嗱，呢個 aspect，藍色 aspect、紫色 aspect 有埋晒。爽。咁你就可以喺呢度擺卡啦。咁其實都唔係擺到好多卡上呢度。藍色呢個係從來未見過嘅，以前都未見過佢。其他 game 有佢嘅，但係就。哦，係啊，佢有講話係同一個即係其他世界度、其他作品度出現咯，即係唔係 Arkham Horror 度啊嘛。佢專屬。專屬武器。士巴拿加個 X。係啦。佢嘅咁搞笑，連個 basic 嘅 Witness 都塞埋落嚟嘅。係喎，點解嘅？佢唔係分開擺嘅咩？自己 Witness 啦，啱咯。但係呢個係呢張應該分開擺㗎。係咯 ，basic Witness 喎，隨機抽喎，點解擺落去嘅？唔知佢冇入蝕埋㗎。點解嘅？唔知。有轉嘅 Bodyguard 跟住 Endurance 好似真係轉咗個樣，唔係咁嘅樣嘅以前。山仔跟住好似轉咗樣係，以前冇呢，以前支槍好似唔係咁嘅樣嘅。冇呢支槍嘅個樣。有呢支槍嘅。唔係話冇呢支槍嘅樣。千年不變。依個一樣啦，呢個刀一定。千年不變。依個刀一定。應該有改過啲字嘅，因為佢有更新過嘅。
哇乜都冇，就咁兩血就咁裝備嚟㗎？可能 talent 咯，係啊。哦 ，asset 嚟㗎，裝備嚟 asset 咯，asset 嚟㗎。俾你攞嚟擋咯。好，呢個就好似冇變過，都係咁嘅樣。Right tool for the job 新嘅，呢個冇變過。Scene of the crime 經典。經典有改啦。呢張係傷害咯。加傷害。改咗圖喎。改咗圖咯，梗係要改啦嗰個。幾靚喎呢新圖，係真。紅色就應該都係嗰啲 bandages， 經典唔使改。Hunter's Instinct 跟住新嘢喎，呢啲係新嘅。都有喎，呢個夠啊，夠啊。個都係翻最經典。但係張圖又係新㗎。佢係個 template 改過啲嘅。呢個 Slippery， 跟住呢啲見過咯，好似 Broken Bottle 又真係未見過嘅，新嘢嚟嘅。好。呢啲係見過。然之後呢度又有角色嘅樣。哦，係嗰啲細 mini 卡啊嘛。咁咪俾你擺個地圖上面。佢哋官方都話你可以用個 token 嘅，唔使用個人呢個添嘅。哦，係咯，用個 token 嗰盞嗰個放大鏡嗰都冇問題㗎。係咯。經典唔需要改 ，overpower 唔需要改，經典。有改，呢個有改啊！以前係好似係嗰個漁夫打嗰個觸手嗰位嘅。哦，嗰幅圖。係，唔係，係個僆仔攞住把刀啊！哦。係啊，轉咗。Helper 卡望一望先 ，Helper 卡冇變。冇變咯，正常都係一模一樣。依啲咧，嗱，依個擺卡啦，咁依啲擺咩啊？點啊 ？token 啊？真係唔知道。擺 token 咩㗎？個袋擺唔撚到。擺 token 會唔會有啲細得滯？應該依個我覺得呢個係 token 咯，佢想。嚇？係㗎。唔係。依個。應該係呢個嘅。擺唔到啊！都唔得。擺唔到啊！係啊嘛。弱智啊！唔知擺邊擺到啊！計謬誤啊！佢冇格咁點啊？亂擺呢啲。亂擺。但係你呢啲其實你唔用啦，諗住買啲其實，你有自己嗰啲，你用佢自己 first party 嗰啲咧。咁我自己嗰啲又靚。咁但係呢個 OK 喎。呢個就應該真係可以掹。呢兩個真係可以用。呢啲 OK 喎。所以我自己都有。但係呢個唔錯喎，呢個。呢個係其實幾靚㗎，咁呢啲你可以唔用。呢個唔使啦，呢個成版攞嚟冚住個蓋算啦。收皮喎呢個而。梗係啦。係啊，你諗住點樣擺落呢度咁樣？我再研究啦。好。然之後呢度有3關。係。呢度冇邊個。好似深色咗啲圖。係啊，啲圖好似飽和度高咗，鮮色咗，咁好睇啲咯，我覺得好睇咗。之前係比較淡色少少。哦，佢都係照加呢個嘅。呢地點人冇嗰啲指示。唔係，咁你都要加我先知道點畫㗎嘛。都係。即係唔想你，即係可以唔使睇說明書都可以知道。玩放圖啊，終於全圖啦。咁都叫全圖㗎啦。叫好㗎啦，以前。咩之前都咁㗎？唔係啊，以前兩個角咁樣喎。哦。唔同㗎。即係冇咁大。冇咁大，佢而家 show 晒全圖俾你睇。冇變，呢啲都係嗰啲咁嘅嘢。地方嗰啲樣係變咗少少嘅。啲圖清晰咗好多。清晰咗好多，係啊，同埋佢最緊要係下邊個怪獸俾你睇多啲咯。係。俾你睇多啲怪獸都好啲，係咯。跟住冇變過 Treachery 嘅設計係完全冇變過，全部新圖啊，但係就係啊，冇見過。全部都新圖 ，good。唔好再用舊嗰啲。咁你新鮮感好多。你玩舊嗰個隻，你玩嘅啲圖。個 encounter set 唔好啊。啲圖咧睇到厭啊。係啊。係咁一樣。舊嘅 encounter set 太核突啦。邊張？壞樣，哇哦，核突，正啊呢個。好恐怖啊！係。Experiment 2張。Good。然之後呢個係應該係升級卡，我估下先。係呢個升級卡。係啊，可以睇下。就係你玩嗰時候咧，一路玩一路改啲卡落去咁樣樣，就俾你一路玩一路砌 deck 嘅。呢個係波基加人先有啦。呢個啱啱都有。咁呢個2星版，即係升級版勁咗少少嘅版本，呢個係。係啊。俾你升級用。Slot Champ 好似冇變過。依改晒。冇變過呢啲。係啦，哇！呢個古書。O.K. Through the Cracks 又係新㗎。新嘅，未見過。係啊。有啲新嘢啊，正喎！至少佢唔係全 repeat 嘅都。
Decisive Strike 係咯，其實佢 upgrade 嗰啲全部都係新嘢嚟嘅，好似幾好，未見過啲卡。真係好多卡都未見過啊！呢個哇！呢個咁靚，唔知咩嚟嘅？唔知呢張係有見過嘅。有啊 Fearless 仲太好用啦。但係張圖好似係畫過喎。佢撐大咗嘅應該係。係咪啊？以前張圖邊係咁啊？以前係索係咯咁樣嘅啫嘛。係咯，大咗好多喎！呢啲有框㗎嘛？呢張特別個圖大啲，我見到啊，幾靚喎呢張。Skill 嘅 template 嚟㗎嘛呢個。正喎，呢有角啊，邊有角啊？頭先呢張係大圖。Skill 特別啲啊，係咯，呢個係 asset 啊嘛。呢個突然間有翻角咯 event 嚟㗎。event。頭先得呢張係咁樣，全部都係有角。係啊，係有角。好多牌都係新嘅。係啊。幾好喎。係啊，好似我真係最驚係佢哋懶得滯咧，直接用翻舊嗰啲。通常呢啲我覺得我仲以為佢會，好多都係舊卡添。舊卡跟住用新呃咯。係啊，新呃。好似嗰個 Revise Core 咁。係啊，或者改少少咁就算。我最驚係嗰啲。因為之前 Revise Core 即係之前出嗰個新版咧，真係改好少啫嘛。勁少啊！你係得10%圖去轉咗。呢個冇變。呢個有啲舊啦，呢個超級經典舊啦。超級經典唔會改嘅。係啊。呢個都要，呢個都係冇改喎。咁今次算係咁喎。即係相喺之前個 revise 啦，係咯，即係多好多新卡。冇計啦，呢個卡本身就係呢一個嚟嘅經典卡。要新啦啩？Golden Bug。The Golden Bug。Mean 係新嘅。Nameless Looker 係啊。Hitman Reborn 嘅咁型。弱點出嘅怪物。哇！呢個經典。呢個見過經典。超級經典嘅。唔需要改。OK。好，呢個就係升級卡，唔錯，滿意係咪？唔錯啊。係滿意，非常滿意係咪？睇下紫色有冇啲重複先。係啊。魔術師其他作品就應該見過佢嘅啦，但係Arkham Horror卡 game 就冇啦。係啦。佢打翻直先。佢嘅專屬嘅，跟住 Necronomicon 係以前另一個人嘅牌嚟嘅喎。佢變咗佢。而家佢因為係佢自己嘅 translation 啊。即係點啊？Necronomicon 好多人 translate 㗎嘛，佢特登分開嘅。哦。係啊，係佢自己嘅啲副係。佢話起哥。哦，又係呢個，唔會變㗎啦呢啲。跟住新嘢，呢個好似係出過呢個角色㗎嘛，係咯。唔記得咯。喇叭嗰個啊嘛，好似出過嘅。Second Sight。哇！肥婆定新啊？呢個肥婆。新到嚇。一定新啦，邊有肥婆啊？以前。新到嚇，呢個我見過嘅。以前有啊，但係佢轉咗 art 嘅。哇！呢張勁熟，後面呢張勁熟，經典唔需要改，一定太好用，記得。太好用係唔需要改嘅嘢嚟嘅。哇！全部新嘅啲有。人幸運煙盒，啱啱已經睇過幸運煙盒，係啊，啱啱已經睇到綠色。哇！好多 Sticky Finger 喎，喂，又係盜賊。唔係 Sticky Finger 得2張嘛，因為有兩。頭先見到咯喎，頭先藍色好似都有呢個喎，唔知邊個。唔係，你係綠色嚟嘅。係頭先見過咯。都係綠色嚟嘅。呢個又係喺其他作品出現過。呢個係嗰個。邊個個妹定咩？嘅嬸啊？係啊，佢阿妹嚟嘅。Isabel 嘅妹。唔知邊個個妹？唔記得咗 Jessica 係咪？好似係。係有講啦，唔識英文，冇人識英文。冇人識英文嘅。雙槍。雙槍佢嘅呢個佢專屬武器嚟嘅。Pursued。又係呢個。紅色見過啊，係啊，因為 Bandages 經典唔需要改。新㗎啦，係啊，新嘅。Midcleaver 好似真係未見過。有呢個持續都有。呢個肯定有㗎啦。點解又見過？佢重複喎啲卡，即係因為佢而家 set 有紅色。即係譬如咧，之前係藍色呢個咧又有紅色，佢就啲卡就重複。佢將佢本來2張㗎嘛。係啊。本來2張佢就每個角色每人1張咁樣係啦。得2個啫，即係咁樣去咁咪一 set 咯。佢又真係砌好咗俾你咁樣，但係佢有問題喎，佢冇俾個 dead list 你喎。有。有咩？邊度？佢有俾個 dead list 你嘅。有咩？我就話如果混亂咗咪大鑊。有喺度。我有嘅。喺晒度㗎，喺晒度。呢個係Isabel，有嘅，有嚇死我。喺晒度。如果未你混亂咗咪又唔知。加埋啲 upgrade 添喎。佢加埋啲 upgrade。即係 recommend 點升級㗎嘛 ？upgrading 佢咯，係啊。加埋啲 upgrade 添啊！以前冇㗎。哦。以前要你自己去決定。教你點樣升級會好啲。重複啲卡。佢預咗啲人係新嚟㗎嘛。即係卡款都唔係話好多，又係咁重複，基本上係咁重複。因為啱啱睇過啊嘛。基本上一樣，同神仙嗰個角色一樣，完全一樣。喂，原來都爛爛地。唔係，我咪話咯，佢係2張卡。完全一樣，兩張卡，然之後一個角色拎一張，即係你見到好似5副 deck 好似好多咁，其實咧
佢唔係好多款卡嘅啫。佢唔係。頂喂，原來唔係好多款啫喎。如果你將佢合埋一齊，其實都係一個單色嚟嘅。係啊，即係佢變咗分翻一半啫嘛，一人一半，即係紫色一半去依個紅色個人度。而家我哋睇緊呢個 Isabel 啊嘛，即係紫色一半俾佢，另外一個紫色嘅俾嗰個咁啫嘛。頂，未睇完，喂一樣冇嗰度嚇。係啊，完全一樣。佢兩張卡咁分開啫嘛。有啲新嘅，咪好似都有喎。每一模一樣㗎。頂，完全一樣 ，Oh my god！ 一模一樣㗎。垃圾。有新，有一兩張新嘅。所以我咪話咪玩單色嘅咯，應該係正常。不過佢咁設計咁啊，佢由佢咯。喂，轉咗，張圖轉咗 ，OK，good。之前係男人而家變女人啦。就係一個男人打速蘇。即係而家你冇話淨係得男人有吉士，而家女人都有吉士嘅 ，OK。所以轉女人 ，OK，好唔好？唔可以咁樣㗎，你知唔知？係啊。所以呢個都轉咗。係啊，就係轉女人啦，又係要。轉晒女人。女人都好強㗎，知唔知？係啦。係啊。OK，係啊。係啊。仲有一個。呢個黃色 investigate 好似有冇另一色係黃色？好似冇見過條友有黃色。哦，呢度話綠色。綠色。綠色係配黃色嘅，綠加黃。啱嘅。之後黃配藍嘅。配藍有啲。咁就可以又打交又係啦 investigate 啊。因為有啲藍色卡係會攞 cool 㗎，所以都可以做，都做到，可以做到嘅，可以做到。咁跟翻呢個主題咯，呢個佢設計咪呢個偵探係。即係好打得嘅偵探，私家偵探啊！Joe Diamond其實以前好似出過。係啊，出過好出名啊！嗰時阿 Ken 都同我講話係啲人好中意阿 Joe 嘅。哦，唔出奇啊，勁好。唔知邊度出現過嘅，因為 Arkham Horror Board Game 嗰啲。LCG 都出現過。Arkham Horror Board Game 好似最出名嘅懷疑，咁就終於出嚟呢度啦。OK， 係啦，咁啊翻嚟咁樣咯。做佢個新聞都話係佢翻嚟咁㗎。係，佢係。淨係得佢係真係全新明星，唔係喎 Trish 好似都係以前出過㗎。呢個係啊 Trish 係出過㗎。就係翻嚟咁咯，又係。你用過佢啦。係咩？係啊。即係佢整咗容喎，唔認得佢。整咗容係。哦，即係我之前好戴眼鏡㗎嘛，我記得用過綠色人。我記得都係金毛嘅，但係佢冇眼鏡嘅。冇眼鏡㗎啦。線咁樣。係啊，我記得嗰個我記得。係啊。我之前玩過。係啊。Detective。呢個佢專屬嘅應該係。係啊，唔係 basic 嘅，唔係 basic Venus。佢係條女。唔知係咪佢咯？哎呀，哇 ！Laboratory Assistant 又嚟啦。係啊，經典唔需要改。OK。Magnify Gas 加一定係攜身攜帶一個放大鏡。必定咯。哦。Through the cracks。working a hunch。完未啊？哦 ，Deduction 改咗嘅 Deduction。唔係，又係變咗女人。Call Game 都係一個。又係女人咩啊？以前男人個阿叔㗎嘛，唔係咩？張相好似。都係舊最舊。嗰個阿伯樣啊嘛，而家變咗後生年輕女子，係咪先？好緊要。但係如果玻璃格唔係女人咧，點解玻璃格定男人咧？其實玻璃格以前係女。唔係玻璃格可以女人嘅喎，歧視喎已經，我告佢喎。哦，可以㗎。唔得喎，點解又係男嘅仲要咁大隻，咁大波？你睇下，睇下咁啊！你問 FSG 啊？好，開山刀又係，依個好勁其實，呢個好勁，不過3蚊咯，但係好勁啊都，加上限好多喎，正呢個。Right tool for the job， 跟住呢個冇變，經典。但係呢個得一張有啲怪。呢個都改啦，之前唔係女人嚟㗎呢個，男人嚟㗎嘛，記得。係啊。仲要咁靚，成張 art 都唔同晒。個女人仲要咁靚添，搞乜？搞乜？Fedora 未見過喎，又真係。佢係新嘅呢張，懷疑新嗰張。就咁俾你擋嘅下咁樣。戴帽。哦，有個帽位啊。頭啊！以前冇頭位咩？冇頭位㗎。冇㗎。冇，好似冇真係。係咩？好似冇人做真。好似冇帽呢個位。係咯，頭位喎。係咯。大頭度。佢有頸鏈咯，但係冇帽。係喎，好似真係冇喎。經典唔需要改。又係一個，我話 OK。呢個冇變。呢個做咩唔改做女人咧？又太型咯！邊個？唔記得佢叫咩名 ？OK，睇下呢個好。咁我哋咁呢個你諗住用㗎？都可以嘅。咁你要接喎，係擺唔到㗎。即係你可以，但係你咁樣一嘢拎出嚟都有啲怪，冇話。係咯，咁你都係。OK。算啦。有算係咁，有送上咁。即係佢之後嗰啲可能都會照俾你嘅。
唔會喎，佢唔會俾嘅咯喎，我覺得係嘛？唔會啊嘛。唔係我 encounter set 嚟嘅喎，係喎。你唔會由 encounter set 唔俾啊嘛？係啩？要俾咯，佢唔俾啊，真係弱智。要啊！如果係咯弱智㗎，你第一 set 先有啊？問號。OK，好咁啊，今日嘅開箱咧喺度啦，咁同大家提咗一個阿冚科華卡 game 嘅 Second Chapter 嘅卡同埋個部件嘅。等佢遲啲再出嗰啲 expansion 啊。好啦，再睇點個樣啦。應該係一定要逼你一定要買晒啦，OK。哦，絕對啦！今年已經出4件嘢啦，佢哋仲未計嗰啲 Investigator Deck 喎。係啊，其實我覺得咧，依啲咧佢唔好整咁大個窿咯，即係你整多條卡位咯，依個一個窿。係啊，其實少咁多位做乜依度？你反而中意佢以前咁樣成條一辣角咁樣啊？唔係，同埋依度不過要穩陣嘅。係啊，佢咁樣穩陣啲嘅其實。係啊，佢擺一個空格位做卡 token 咪夠咯，依度變做卡咪好啲咯。係啊，但係佢因為 token 位唔知佢擺邊，係咪呢度啊定係邊？唔知啊，總之整個黑洞位俾你，你咁塞啲雜物去啦，佢係咁樣好興嘅。OK，咁啊，下次開箱同大家見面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